家好，而家係夜晚啦，咁我聽日就去旅行啦。咁我去旅行梗係食啲好嘢噶啦，不過我隻牙最唔好運。你話我隻牙係去到勁就嚟甩嘅感覺啦，同埋係可以成隻手指咧塞到入去嘅。跟住仲有一樣最誇張嘅就係你望住咯，係咁噶，插住啊，跟住係咁啦，係真係好勁啊！跟住佢咧係，總之就我係覺得即係揦揦脷咁樣好難受，即係你咁樣瞓瞓覺咧，我驚無端端甩咗出嚟，因為佢會棘住你條脷噶，所以我想掹，但係真係好痛啊！依家隻牙係去到超級爆級痛嗰種感覺咯，哇！我真係頂唔順啊！救命！大家覺得應該點呢？救命啊！你哋其實我今日咧下午嘅時候流好多血啦，我夾硬掹嚟掹去，同埋係咁插佢，咁所以我就問 AI 啦，呢個點甩啊？呢個點甩啊？咁我應該點剝啊？跟住佢就話，咁你跟住佢係咁話搵牙醫啦，搵牙醫啦，我就覺得好煩啊！跟住我就我想自己掹，咁應該點啊？跟住佢就話，你要小心啲，輕輕力，可能攞張紙巾或者砂紙咁樣搖一搖佢，令到佢可以鬆啲，再咁樣。其實我 send 咗張相俾佢，但係佢可能覺得好驚，定係我唔知。其實係可以甩嘅，但係我姐姐幫我用嗰啲匙，因為我姐姐其實幫我剝甩咗好多隻牙。其實我係甩咗好似10隻定係9隻牙啦，都係有好似可能有8個都係我姐姐幫我掹，好似得嗰2個咧係我自己掹嘅啫。呢個我都唔知計第幾個，不過我都唔知邊個幫我掹，同埋我唔知點掹啦。好，咁你哋覺得我應該點掹呢？我都唔知。大家覺得我應該點啊？留言話俾我聽啦，好冇？唔該晒，唔阻你哋時間，因為而家都幾夜啦。拜拜。等一陣先，未拜拜住。其實我有一隻牙咧，係我喺學校扭甩咗咯。其實我好想扭呢隻噶，但係扭呢隻同剝呢隻係咪都係一樣呢？應該都係嘅。好啦，咁拜拜，晚安啦。